咁啊，去到第8頁咧就講一種簡單結構 （simple molecular structure） 簡單分子結構。OK， 又係認咗例子先，兩種乾冰 （dry ice）。OK， 咁啊，其實 dry ice 咧其實係一啲 solid carbon dioxide 嚟嘅固態固態嘅二氧化碳，得唔得？另外一個咧就係碘啦。OK， 下一個滘碘啦。咁你見到咧嗰個圖就係咁樣嘅，得唔得？咁啊每個角落頭咧呢度有一個分子喺度嘅，你見到啊係咪？即係呢度係一個 CO2 啦，咁呢度就係一個 I2 嘅分子啦，係咪？咁大家咧都要認住啦咁簡單分子結構 simple molecular structure 嘅物質有啲咩嘅 physical property 同埋有關嘅 explanation 係點咧？個物理特性同埋相關嘅解釋，咁都係揀3個出嚟咯喎。咁頭3個就係最重要㗎。第一個今次咧就係低熔點低沸點 low melting point and boiling point。今次咧我哋個解釋咧就相反啦。OK 今次就係因為有咩咧？Weak van der Waals forces，OK， 即係微弱的范德華力，咁所以咧就 little amount of energy is required， 只需要少部分嘅能量咧就能夠破壞咗呢個范德華力啦咁所以咪低咯要用一個咁樣嘅句式喎。好啦，另外咧就不溶於水啦，但係溶於啲非水溶劑 insoluble in water but soluble in non-aqueous solvent 啦。咁解釋自己睇 ，OK， 跳一跳到第3個，唔導電任何嘅simple molecular structure 嘅物質咧都唔導電嘅，得唔得non-conductor of electricity。咁個解釋記住咯喎，當你要寫唔導電嘅時候，係要2種粒子都要寫晒 no delocalized electron，no mobile ion， 沒有離域電子或自由離子，寫漏咗一種唔俾分。